我哋每當去約揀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可以考慮清單上面嘅問題。究竟分子同分母係咪同時都係雙數呢？係咪同時都係零五尾嘅呢？如果係零五尾，即係話佢哋能夠俾五整除。然後亦都可以再望下，究竟佢哋又係咪三嘅倍數嚟嘅？以24/18為例啊，佢哋大家都係雙數嚟嘅喎，咁可以用二去約。2×9=18，2乘以12等於24，然後再望下9同埋12啊，佢哋都係三嘅倍數嚟嘅喎，咁我哋用三去約，3×3得9，3×4=12，咁約完之後呢，就係3/4啦。我哋望望40/24呢一個分數。分子同分母都係雙數嚟嘅喎，即係能夠俾2整除。此外，其實佢亦都能夠俾4整除。4×6=24，4乘10得40，6同10仲有得約喎，大家都係雙數，我用2去約，2×3得6，2×5得10，所以係3/5。咁有啲同學應該會發現24同40佢哋都能夠俾8整除，咁大家咧都可以用8去約揀嘅，咁咧仲更加快捷添。